島天氣最惡劣嘅一日，環境最惡劣嘅一個地方，太恐怖啦！Hello， 早晨啊，咁多位，今日嚟到冰島嘅第9日啦，話咁快，已經第9日啦。我哋由環島遊啦，由西邊去到北邊，再去到東面，而家就喺東南邊嘅一個小鎮，叫做霍芬鎮，亦都係龍蝦鎮。尋日食咗好好味嘅龍蝦啦，尋晚仲睇到極光啦，之後今日咧就準備 check out 啦。呢個就係尋日睇極光嘅位置啦，喺 hotel 間房出邊咧就已經睇到啦。但係今日呢個天氣好似唔係咁好，好似多雲陰天咁嘅感覺。今日呢，我哋嘅旅程呢，首先呢就會去呢個鑽石沙灘 Diamond Beach， 咁之後呢，就會去隔離嘅冰河湖度上船啦，去參觀呢個冰河湖。跟住再之後呢，就會揸遠少少呢，去到一個瀑布，就係玄武岩中間流落嚟嘅一個瀑布仔。之後我哋今日呢，就會住喺呢個維克小鎮啊 ，VIK 呢個小鎮，因為都係住 hotel， 所以都係冇廚房啦，唔使煮嘢食啦，出去食，亦都代表係冇雪櫃。嗱，我哋而家準備出發啦，已經11點啦，其實 ，Let's go！ 酒店嘅 lobby 啦，幾靚，有啲明信片啊，啲少少嘅嘢食。哇，今日落雨喎，今日個天氣落雨啊，咁走正幾架車就係住呢一間酒店。我哋而家咧就離開 Hoven 呢個 city 啦，就要揸成1小時先至去到 Diamond Bridge 嗰邊嘅。咁我哋首先就會12點半到啦。今日咧個天氣咧就好似落雨，不過我唔知揸到嗰邊係咩天氣。你知道冰島唔同地區唔同時間都唔同天氣噶嘛。咁到時就食咗嘢先啦，跟住再睇下去唔去呢個冰河湖，再去呢個鑽石沙灘度參觀以上。跟住就再去遠啲巨瀑布啦。而家喺窗出邊呢，已經經過咗呢個冰河湖，見到好多冰啊！真係超大雨，仲要唔小心過咗。見我戴晒帽就知出面嘅天氣又落緊雨啦。你睇下，而家到咗呢冰河湖呢個 parking 啦。原來呢個 parking 要俾錢嘅，即係基本上呢，你報呢個團呢。join 呢度嘅 tour 咧，你一定要排呢個停車場啦。咁你就要俾人次錢，一個 tour 錢，同埋佢一定要收你 parking fee。勁大雨，前面呢度咧有幾個屋仔，好似係 restaurant， 有成幾個咁樣。你睇下冰川啲冰就喺度啦，幾大嚿。嚟咗呢一間，好似唔係我哋本身想去嘅間餐廳，嗌咗個龍蝦湯同埋呢啲硬包，上面有個熱狗未整好，我揾唔到咯。明明就想去呢度，但係點解而家嚟到呢度咧？就走入去呢個停車場。好啦，我翻嬲到個原因，原來我哋想食呢啲咧係真係頭先呢啲菜，所以要露天食，但係出邊落緊雨。熱狗都嚟咗啦，發現佢哋嗰啲熱狗咧全部都係呢個包裝紙，係都係呢個包裝紙，醬就自己接。今日天氣咧超級惡劣，瘋狂而家勁大雨啦。跟住本身咧，我哋頭先咧報團咧，咁就諗住去現場啦。見到有個 truck 咧，佢就係搞呢啲團啦。問下咧，就發覺咧，咦，好似唔係我哋網上面想報嗰間公司喎咁樣。佢就話：我哋1點幾有個位啊，你哋要唔要去啊？咁但係我明明就喺網上面見到咧3點幾先有位，咁我就同佢我哋一陣先決定，即係就再去食嘢啦。佢隔離有個類似 cafe 咁樣啦，食咗龍蝦湯同埋熱狗，我覺得個龍蝦湯麻麻地，好大陣香料味，完全冚晒龍蝦味，所以我都唔建議大家食呢個。反而咧係行出邊少少咧，有3個嗰啲 truck 嗰啲 food truck 嗰啲啦，咁但係咧就冇位坐，出邊即係你冇室內嘅位坐，可能要拎翻相機，唔係拎翻上車，或者就係啦上車食。好天先可以喺出邊食，因為頭先我哋去嗰個咧就係一個貨櫃嚟嘅，所以就有得室內食。
就喺嗰度食，但係就都唔建議喺嗰度食，因為唔係咁好食。我反而見到 Google 評價嗰幾個 truck 其實幾高分，有啲咩龍蝦湯咧係真係有龍蝦肉喺裏邊啦。佢熱狗咧又係熱狗係變咗龍蝦包咁樣咯，攝啲龍蝦肉。我想試嗰個多啲，仲有嗰啲 fish and chip， 好似都幾吸引，仲有 burger， 所以就大家再揾下。其實喺晒裏面，其實基本上如果你要入去呢個冰河湖咧，都一定要俾錢泊嗰個停車場。跟住而家咧，我哋就去緊嗰條瀑布啦。嗰條瀑布咧，同呢個停車場咧，竟然如果你 on the same day 泊嗰度咧，有50% off discount 嗰個 car parking fee， 仲要揸44分鐘先到，大概2點先到。啱啱計過呢個時間，我哋喺嗰度逗留嘅時間有30分鐘左右啦，然後就要揸翻車翻嚟呢邊集合啦。因為我哋報咗3點25分嘅 tour， 咁咧但係要10分鐘、15分鐘之前到啦，咁樣大概係咁，所以。而家就去咗個遠啲嘅瀑布睇咗先。今日天氣真係超差，尋日藍天白雲睇到極光，今日就已經暴雨啦。唉，點解？而家可以話係咁多日以嚟喺冰島天氣最惡劣嘅一日。睇下前邊個車咧，能見度都睇唔到，我都睇唔到應該200米度咯。跟住前面個燈已經冇埋，你車尾燈都睇唔到，所以其實真係好黐線暴雨。頭先嗰個人仲叫我哋參加1點幾嘅團，我都出到去，我哋就係淋雨咯。講翻頭先個停車場嗰度呢，佢係有廁所嘅，唔使俾錢嘅。不過呢個廁所呢，你知呢啲地方全部都係貨櫃嚟㗎嘛。跟住呢，裡面嘅內籠啦幾細啦，有差唔多大概6架、700架廁所廁格，但係呢就好逼到呢係點咧？你嗰個座廁，跟住你一坐低呢，如果高啲嘅人呢，基本上應該會隻腳會頂到道門，太誇張啦呢個！我覺得呢個係咁多日以嚟冰島去過最多遊客嘅地方，一定係㗎啦，個個都喺度，同埋都環境最惡劣嘅一個地方，太恐怖啦！我哋而家到咗呢個瀑布下面嘅卡帕啦，記得呢一度都係會俾錢嘅，佢有呢個符號，有 cam 望住你㗎，所以咧你唔俾錢，你係之後就會俾罰款嘅。幾多車喎呢度，都幾多人嚟嘅。瀑布唔知要行幾耐咧？哇！你睇下變咗澤國一樣，見到個水凼，見唔見到前面個水凼？頭先大雨到黐咗線，而家細雨咗勁多啦，已經好翻啲啦。見到前面藍色呢啲咧，就係俾錢嘅地方啦。咁佢亦都有你可以喺度俾啦，又或者網上面俾啦 ，search 翻即係 scan 翻佢個 QR code 就得。落咗車咧，就呢條路咁樣一直行上去，係睇下個 map 要行幾耐先。Parking, you are here。睇唔出喎。講話行幾耐？係喎，我一行上去睇下。呢個秋天嘅景色幾靚。紅紅地、黃黃地、啡啡地，唔知個瀑布要行幾遠嘅咧？究竟都係行快啲先。我發覺咧，每次嚟親瀑布咧都落雨，真係咁啱得咁巧。除咗琴日咯，亨利瀑布，但係都冇行到上去，其餘時間都係落雨睇瀑布。去到呢個位咧，你就見到呢一條小徑嘅，咁樣一直上去啦。因為其實佢個 direction 咧。睇完佢個 map 咧都唔係好清楚，呢度咧睇嚟係一啲冰川健行嘅集合地點咯。呢度側邊有個告示牌啦，然之後呢度就係個 map。你而家喺度，哇！似乎要行到咁高啊！呢度啊 S2啊，趕唔切啦。點解？上去要17分鐘。呢度。係啊。就係咁樣嘅。落車行完一轉又再翻上嚟，因為發覺原來停車再行上去瀑布個位要來回34分鐘度，所以都係折返。因為我哋 book 咗3.5嘅冰河湖 tour，唉，加到入白行一趟，即係我哋今日嘅行程就淨係得2個，就係參加冰河湖嗰個船 P 啦，唔係船 P， 船遊啦 boat trip 啦，同埋去呢個鑽石沙灘啫。睇下聽日好天嘅話就再去翻呢度啦，因為再俾個停車泊車錢，都估唔到要行上去咁遠。同埋而家上面呢度呢係冰川嚟嘅，冰川健行嗰啲人呢就喺呢一度集合，
跟住我見到上面 Google Map 咧就喺上面，冰島最大嘅冰川就喺上面啦。A few moments later， 又翻嚟冰河湖呢個 car park 度啦，因為我哋已經着齊裝備，準備落去再集合 tour 嗰個地方。跟住呢，又出現都係繼續 keep 住落雨咯。頭先行唔到個瀑布嘛，即係我哋來回揸車，純粹揸車。之後幾時先停雨啊？呢個呢，頭先又再過呢個 toilet 啦，呢個 toilet 仲惡劣。有個鎖仲壞咗添。我哋 join 嘅 tour 咧，集合嗰個地點咧就係呢個 Ice Lagoon Adventure Tours 呢架貨車啦，唔好去坐，大家行去問下佢見到先，見到呢啲救生衣同埋啲裝備已經掛晒入邊啦，大家已經喺度着好裝備，呢仲有救生衣，佢會幫你着。而家好黐線着到。見唔見到呢個救生衣？我掹呢就會，其實基本上佢話跌落水呢，佢就會自己識浮噶啦，會漲起。如果唔浮呢，我就掹呢個嘢就會浮。我哋已經 ready 好啦 ，dress up 好啦，就去呢個巴士，佢就會帶我哋去噶啦。哇，好高身啊！呢個超型呢個巴士，而家上車啦。其實好重啊！呢個裝備，而家着到自己一嚿飯咁，喺架巴士度等啲人未着好，一陣就一齊搭去河嗰度啦。巴士已經開出咗啦，所以我哋而家咧就係去緊呢度，係啦，睇到啦，冰川呢度，冰河呢度，佢哋有個碼頭仔，到時我哋就上船，好似就到。唔通我哋係下邊呢隻艇？落咗呢架車咧，之後我哋就要行去碼頭啦。上船再影，之後分咗兩組出發啦。我哋分開兩條艇。佢就話咧，開嘅時候唔可以企起身啦，停嘅時候就可以企起身。就係兩位女仔帶我哋去。我哋嘅艇仔啊，呢個係一個浮嘅地方。哇！我哋係點坐？冇位㗎喎。Step on the magic carpet, and if you go to the front, do not go further than the little plastic step. 哇！ Sorry. 上咗船啊！原來我哋就咁坐呢度嘅啫，大啲。呢個咧就係得掹住，好刺激！快艇唔知會點咧？會唔會吹得到我個頭㗎？吹落我頂帽喎，剛才。95年前呢啲冰去到我哋啱啱 I think so. 搭船嗰個 Colorado 位， and Utah are 而 the 家已經 reason 得翻 I 咁少。 never saw California. Also, never had a tomato until she was 17 when somebody 咩感覺啊？ brought it from the 勁凍啊！ outside world. 有幾凍？ She said she took a 冰水 bite and she said, 同佢廁所嗰啲水飲 disgusting, I 嘅。 threw it away. 加到 She 最 didn't 凍。 like it at all. 而家我哋出發去尋找航拍。頭先佢話咧，以前呢度嘅人咧，食物咧就只有龍蝦，所以由朝到晚只可以食龍蝦。如果住冰川嘅人，哇！ Oh, nice. That's not 呢 something 個冰 you 完 get to 全 see 唔 every 同 day, 晒 this 色 kind 㗎。 of blue. It's a very compressed piece of ice. It's so dark blue because it has a little bit of dirt, 係 but 一種 mainly 咧 because it doesn't have 透 any 明 air 玻 bubbles 璃 there 咁 to 樣嘅 distract 藍， to distract the light. 係好大 So 塊 air 冰 bubbly 塊。 icebergs would be a bit lighter blue. Sometimes takes half a meter, depending on how big the sun crust is. Oh, you guys, we've got blue skies. Look at this. Wow. 我哋頭 Just 先 so 落 you 雨， know, 而 in 家有藍 Icelandic 天 there's 啦。 55 words for wind, 299 for rain, and only 3 words for sunshine. 載完個冰河船遊啦，有冰島 local 人介紹，果然係唔同啲。佢仲講咗個 story 俾我哋聽，就係佢哋呢度呢有個 app 呢，就可以 check
你邊一啲係你嘅 cousin，因為你知冰島好少人啦，佢哋咧嘅 dating app 咧就要即係同人一個人 dating 之前就要 check 下佢係咪你嘅遠房親戚，勁好笑。佢話佢有個 cousin， 最後就去咗瑞士，佢嘅 fiancé 就喺瑞士，因為一直揾極都揾唔到同自己係唔係親戚嘅關係嘅人。太搞笑啦！好啦，好彩晏晝先至 join 呢個團啫。如果唔係頭先落得超大雨，而家陽光普照，兼且頭先有藍天添。仲有呢個夕陽，好靚啊！其實呢個 car park 咧，呢個位咧都已經望到一嚿冰㗎啦。但係如果你想去遠啲嘅話咧，就係要 join 呢啲團咯。嗱，呢個我本身第一次就講呢個公司，另一間公司嚟嘅呢個。呢度裏邊啲嘢唔好食，唔好去。我哋頭先去咧就係嗰架 Ice Luna 呢架火車。呢個咧停車場咧對出咧呢個位咧就可以行上去山嗰度，見到有啲人行上去就可以望到呢個冰河湖噶啦。如果你 join 完 tour 仲想去呢度打卡，你睇啲冰就好近噶啦。就可以上去呢度啦，都係決定落車望多次呢個河先，就喺前面咋，應該冇人會走落去游水，呢度唔可以放航拍啦，幾近啲冰佢就會一直喺呢度流出去海，所以就有嗰個 Diamond Beach 啦。我哋頭先呢就快艇呢就揸到去冰川個盡頭個位，就可以睇到好多嚿冰啊！頭先有唔同形態啦，唔同顏色啦。而家就可以落嚟呢一個湖嗰度影啦，幾多人喺度打卡？呢幾日一直咪講呢，點解喺冰島啲山呢會打橫一橫橫嘅呢？頭先呢參加完呢個冰河湖嘅 tour 之後呢，咁嗰個 Iceland 嘅 local 嘅女仔呢就話因為呢度本身以前呢係有冰嘅，當啲冰流咗啦，所以流咗啦就會一層層啦，同埋每年都會有啲 pressure 喺度噶嘛，會壓住咗噶嘛。咁咧跟住佢就流失咗啦，就變咗一行行啦。所以咧啲山咧呢邊嘅山咧，每一年都會高1 cm， 啲山會越嚟越高啊！呢邊啲山露出咗多1 cm。係啊，就係、露出咗多1 cm， 所以就會高咗1 cm。以前咪浸到咁高，即係啲冰。佢頭先咧就叫我哋影張相啦，就對比一下咧 James Bond 咧有套電影咧就喺度拍嘅冰川呢度，就可以對比到而家冰川嘅位置同埋佢電影裏面冰川嘅位置究竟相距幾多，溶咗幾多，同埋以前咧佢係95年前咧，差唔多1個世紀之前，冰川咧我就喺我哋上船嗰個位咧就全部都係冰嚟嘅，但係而家已經溶到咧去到咁樣啦。就已經停後咗好多。我哋而家咧其實就係前往緊今晚嘅住宿，就已經到啦，就喺呢度啦。我哋今晚嘅酒店就喺呢個山嘅隔離啦。點解要住呢度呢？因為我哋聽日要參加藍冰洞，大家唔好去錯，記得喺呢度住。呢度鋪好咗瀝青路，有好好路行，就係呢個 hotel 啦。啱啱 check in 咗呢一間酒店，好靚啊，木製嘅卡。呢度咧2樓咧有一個餐廳嘅位置，呢邊仲有一排凳咧可以望到出邊雪山嘅景。呢度超級之大，你睇下勁長條走廊，好靚。呢啲全部都係木嚟，有一陣木嘅味道啊，聞到。差唔多到啦，今晚入住嘅房間，木製嘅卡。噔噔，哇哦，好高嘅天花！冰島呢度所有天花板都係咁高啊！呢度有張大床啦，有個梳化啦，有個電視啦，仲有個全身鏡。呢度咧浴室咧都係淋浴嘅。咦？佢呢度都係咁喎，洗頭同埋 body wash 都係同一支嘢喎，自己酒店出嘅。緊要啦，毛巾啦，應有盡有。我仲查到有浴袍，因為下邊咧有個露天嘅浸溫泉嘅地方。竟然發現住咗咁多日冰島酒店，第一次見到佢會provide呢個拖鞋喎。咁咧仲有浴袍啦，不過我懷疑係行出去係啦，行出去浸浴所以俾嘅。呢度連個地板都係木㗎。望下個景先啦，哇哦！雪山流落嚟嘅河水啊，
如果呢度咧天氣好咧，今晚呢度都可以睇到極光，相信。Hand and body lotion， 哇！竟然有啲呢啲仲有，仲有個好靚嘅水龍頭啦。耶！呢度都有個熱毛巾架嘅，呢度可以撳，但係呢個係高級版，平時嗰啲係就咁白色嗰個。間房呢個位咧仲有個咖啡機啊，呢一部我都未見過，擺咗個 capsule 喺度啦，拉就有咖啡出嚟啦。門口呢邊咧就有一排衣架可以掛衫嘅，另外咧上面我仲見到佢有個風扇仔，有唔同嘅茶杯啦，你有真係飲咖啡嘅杯又有啦，玻璃杯又有啦，茶杯又有啦。終於見到一間酒店係有匙羹啊！我嘅乳酪終於可以食啦！我發現呢度啲杯咧係嚟自呢個 Kinto Japan 陶瓷杯，係嚟自日本嘅。佢呢個係冇耳嘅，呢一款呢就係有耳嘅陶瓷杯，都係一樣嚟自日本嘅。同埋呢間酒店咧係有水煲嘅，尋日嗰間冇水煲。好似仲幾新淨咁。呢度一樓咧就有佢哋少少嘅 corner 賣緊一啲嘢飲啦、嘢食啦、souvenir啊，同埋國民品牌 North 66度。嗱，仲有好多呢啲 sofa 啦、藝術品啦、雜誌啦、書啦。呢度有個冰島碼頭。而家喺酒店出邊嘅門口呢，呢個就係 car park 啦。諗住 searching for 呢個北極光啦。點知咧變咗呢個咁光嘅呢個位咩嚟嘅？收埋去呢，發覺係一個瀑布，夜晚會打燈嘅瀑布。呢間酒店有個戶外浸浴嘅地方，見到有2個池喺度，但其實都頗凍，唔知啲水凍唔凍咧？呢度裡面仲有個真火嘅 corner，同埋呢啲皮草凳啊，呢度都有。好啦，見我換咗一身嘅浴袍，裡面着咗泳衣，而家就落去樓下個露天熱水度浸下熱水。夜晚10點到收，而家都9點半。頭先食完飯之後去咗 explore 下呢間酒店有啲咩睇，而家終於落去浸啦。好啦，拜拜。A few moments later. 浸完翻嚟啦，然後下邊咧都有提供毛巾同埋拖鞋，所以就淨係着住浴袍落去，同埋泳衣落去就 OK 噶啦。喺度攞住部相機好影，完全都睇唔到任何極光咁樣。比我想象中啲水都幾暖，有啲似日本嘅溫泉，但係可以再暖啲。不過都算係咁噶啦，天氣咁凍。有2個池啦，下面側邊咧就仲有個桑拿，我哋就冇入去啦。浸到差唔多10點，因為佢10點就 close。就收翻上嚟。聽日我哋咧就會去行南冰洞，希望都係咁好天啦。南冰洞係今個冰島之旅最期待、最重視嘅一個行程。因為為咗參加呢個南冰洞，所以我哋嘅環島遊旅程咧由原本嘅逆時針方向上去啦，而家變咗順時針方向啦，就係冇晒位啦，就聽日或者後日先有位，所以就要咁樣行一轉個冰島啦。所以行咗西邊，行北邊，行東邊，而家就喺南邊、東南邊呢個位度 stay。咁聽日呢嗰個南冰洞集合地點呢，就喺一個叫做哈利嘅地方。我哋呢個住宿呢，離集合地點呢，就要4分鐘就到啦，所以專登揀個咁近嘅都幾好。聽日9點半嘅團，早20分鐘去到要gear up，喺度9點鐘出發就 OK 啦。開咗個5至6個鐘頭嘅南冰洞團，唔知體力消耗會唔會好勁呢？各位早唞，拜拜，下一集見。中意我呢集嘅內容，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啊！撳埋下面個鐘仔，有咩新片就唔會錯過啦。仲可以 follow 埋我 IG，下集見，拜拜。